咁我喺網上咧又揾到有一位朋友有一位叫黃冠倫嘅，呢個係公共行政博士博士生啊，文化工作者學研社嘅成員，佢就即係批評咗有一啲咁嘅呢啲家庭問題啊。我哋又睇下佢講乜嘢，有關即係大媽呢一家人啊，咁樣頂日呢家人啊，或者爭產嘅事情啊，同樣有機會出現呢啲咁嘅狠佬，即係話不作為啊，即係等人養啊嗰啲咁啦。始終佢兩兄弟同埋思明佢一家都係演藝界。可以講話其實陪伴大家成長啊，變咗佢發生嘅事咧就會好入屋啊！即係講真，有邊個唔識佢啊？就算你00後都好，你都廿幾歲啦，廿幾歲你都冇理由唔識阿鼎爺，或者佢一家人，或者好似佢細個都做過啲戲，就算你冇睇過，你大個都知道啊嘛，啱唔啱啊？好啦。歷史往往重複，而社會嘅家庭結構何其相似。佢話好似蔡少芬曾為母親償還1000萬賭債，即係好陰公嘅都係。梅艷芳一生供養梅媽與哥哥，新馬師曾病逝，後人持續多年嘅爭產。佢話呢一次嘅娛樂版與港民最弱咁躍動於香港故事，張力來源不外乎兩個關鍵詞，就係親情與貪婪啊！呢啲都係。好啦，心理學家將情感勒索定義為一方利用恐懼、義務、罪與罪惡感控制另一方嘅行為模式，三者合稱為 FOG 啊。情感勒索者通常會以不聽話就有負面嘅效果。而家咪係咯，阿鼎爺唔聽佢話，唔俾錢佢咪發癲咯。又講粗口，又媽媽叉叉，即係做咗好多恐嚇性嘅嘢。其實講真一句。負面效果嚟威脅對方係一種情感嘅操控行為，絕對係成家人就算思明未死都好，根本情感勒索咗幾十年，所以佢淨係靠呢啲咪佢長期嘅工作咯。佢就係靠呢樣嘢維生咗幾十年咯。情感勒索，一家人成世俾佢勒索，佢使乜做嘢啫？佢淨係做呢樣嘢啫嘛，已經夠養活佢大半世啦，已經啱唔啱啊？即係如果唔係阿思明真係唔好彩早咗離世，如果阿思明真係再活多，我當咩活多10零20年啦，我話俾你聽，一樣啊，結果都係一樣啊。阿李家鼎可能真係都要長命嘅話，捱多10幾年，係咁養佢哋啊！真係佢真係亦都如果唔係思明走咗，佢仲有排勒索嘅真係。好啦，再繼續睇下。佢話且看呢個無業漢無情漢啊，金句。我覺得真係無業漢無情漢，乜都啱佢用啊！用啲最衰嘅形容詞都啱佢噶啦，真係畜生都啱佢，畜生漢係啦。而間屋企咧就喺我手，我掟咗去銀行，你吹咩？我仲有好多嘢玩，出晒街啊！呢啲嘢你見我咁衰嘅未啊？從來即係我諗香港開埠以嚟啊，所有嘅爭家產，你話沉底唔知冇得好講，浮上面有邊單衰得過佢？最衰係佢啊！真係係啦。佢話我啱啱冇咗個媽，唔想冇埋個老豆。我已經覺得好 lonely，我講㗎啦，佢好窿㗎，冇錢啊，冇咗個貓，好窿。佢唔想冇埋個老豆，因為好窿好多窿要還好多窿你啊 lonely 啊。好啊，大家記住訂閱、點讚、留言啊，繼續努力飲啖水鬆一鬆啫。OK， 好啦，好窿講咗啦，好 lonely 啊，好多窿啊嚇，信唔信我撳住你？應該係粗口嚟嘅，撳咩啦？唔知佢呢個撳咩住啦嚇。剪咩咗你條脷？大家聽到咧都咗啦嗰句説話，橫掂你講嘢都言而冇信，邊有啲咁衰咁撲街嘅？咁樣鬧個老豆，鬧個老豆唔係個老豆衰你而鬧佢喎，而係你要想搶佢嘅錢，咁嘅恐嚇，咁嘅情緒勒索，咁樣鬧個老豆，因為睇一次你就嬲一次，真係畜生個冇得再畜生啊！真係。好啦，順述三句完美契入咗 FOG 嘅框架啦。第一句製造恐懼，就係咩？我屋企喺我手，我掟咗去銀行，你吹咩？我仲好多嘢玩啊！第一句呢個係製造恐懼，要滅掉財產嘅雙威脅啊。第二句以義務與罪惡感去壓迫你，暗示老豆若不妥協咧，便會失去親情。第二句係咩？我啱啱冇咗個媽，唔想冇埋個老豆，我已經覺得好 lonely。哇！即係其實好有預謀，所有嘅説話，而家睇翻人哋專業嘅分析，好有預謀啊！義務與罪惡壓迫，暗示老豆若唔妥協嘅話，失去親情。你會冇咗個仔，你會冇個仔。其實阿鼎爺應該好開心啊！真係甩爛啊！第三句升級為人身恐嚇，試圖
剝奪受害者最基本嘅安全感，目的係使被勒索者害怕拒絕後會受到報復，認為自己應該滿足對方。即係李家鼎，你應該滿足我啊，否則咧就是不負責任。若不妥協，便會覺得自己自私。冇錯，係啊，因為呢啲真係自私到嘔。就係第三句就係呢個，信唔信我撳咩住你，剪咩咗你條脷？哇！真係就係呢句，呢句就係第三句啊！人身恐嚇。其實如果嗰個唔係佢老豆咧，呢個係構成恐嚇罪喎，要挾恐嚇罪喎，啱唔啱啊？剪咗你條脷喎，啱唔啱啊？告得㗎。如果呢個有曬錄音喎，如果呢個唔係你老豆，你老豆梗係，你老豆應該唔會咁做，咁咪黐住佢唔會咁做咯。你想害死我啲仔女啊，害死你啲孫啊，啱唔啱啊？真係啊！嗱，啲專業啊心理嘅分析啊，佢話相信讀者亦都好認同嘅。喺東南亞家庭中咧，這種模式尤其是常見，尤其當中上一代教育程度不高，對社會變化難以理解，仍置以權威強行要求認同之時，此類言語並不罕見。上一代比較係父系啲嘅社會咧，係比較係男性嘅權啊，或者係呢啲咁嘅，即係啲其實好似好多潮州人都係父系社會啲啊嘛，都會比較係男性一個權威性比較大啊咁樣嘅傳統中國人啊。OK， 好啦。修身齊家治國平天下，一室之不治，何以天下國家為？一室之不治，何以天下國家為？係啦，為政者也好，知名藝人也罷，長期處於公眾視野，家庭形象不佳會導致社會性死亡，個人名譽及家庭形象受損，遭公眾集體排擠及孤立，對職業生涯造成呢個毀滅性嘅影響。根本呢條友佢淨係認錢唔認人，佢根本唔會諗什麼修身齊家治國平天下咩家咩國，佢根本冇。佢所有心目中都係錢。佢參選區議員，我相信呢個立法會議員定區議員佢係為咗錢，為咗諗住做得呢個位，哇大把錢啊，有排揾啊，佢先做呢個工作。佢邊至會係因為政治或者為家國去做啊？邊度俾佢，佢又去邊度咯。即係建制派俾佢，佢又會去或者唔係建制派，其他嗰啲咁嘅鬧教俾佢佢都會去。佢就為錢啫嘛，好簡單。父母不認搞到咁樣反晒面，佢都可以咁咯。咩叫父母咩家？仲點會有國咧？啱唔啱啊？佢根本就係即係有一句說話，之前啲人講咩有奶便是娘，邊度有錢俾佢就邊度好。呢啲人佢根本就係呢啲咁畜生，唔係人啊！好啦，呢種效應喺東南亞重視人際關係與面子嘅場合文化中尤其嚴重。咁係阿鼎爺真係鼎爺同佢，其實佢哋真係好要面，真係即係都比較傳統啲，要面子多一啲嘅。係正因如此，對家庭形象額外珍視的藝人，自然更容易成為情感勒索嘅對象，因為要面，驚家醜外傳，咪忍咗幾廿年咯。即係人生有幾個十年啫，捱得咁辛苦，忍得咁辛苦，即係為乜啫？轉頭可能我一隻腳已經踏入鬼門關唔定，邊個知啊？好似我正話同朋友食飯，至講起佢話有個朋友喺公司裏邊又係咩突然間感覺半邊身麻痹，跟住咧佢又發覺唔妥，可能自己想中風。咁佢就即刻踢，即係坐喺張凳度，即刻踢跌上前面張凳，等張凳一跌落地下嘭一聲，咁佢樓上樓下咧 office 咁樣，就即係會聽到聲啊咁樣啦啲人。咁啲人一聽到嘭咁個樣啦，咁唔知踢跌台定踢跌凳，咁即刻就衝入嚟睇佢，見到佢咁樣，即刻送佢去醫院啦。咁醫生都話：哇，你送遲嚟一陣就可能就已經大件事啦，唔知半身唔喐得定點啊！總之係好急性嘅中風。即係人生有幾個十年咧，轉頭邊個有咩事都唔知啊！咁所以我哋活得開心，活得自在，但係唔可以自私唔可以自私，好似呢個無情漢為咗自己，為咗錢，乜嘢都唔理。即係我哋起碼唔會傷害別人，自己做得開心舒服咁啊，已經足夠噶啦。有時間咪做下義工幫下人咯，啱唔啱啊？唔係話要做得偉大。做人始終有責任，你對家庭有責任，你對社會應該有責任。你會喺呢度，你所有資源亦都係呢個社會，所以你對呢個社會都應該有責任嘅。咁責任嘅嘢亦都可以唔負嘅。好似我嗱，今日我又睇咗一個喺唔係今日前兩日睇噶啦，地鐵關愛座有一個女人，其實我睇佢都唔係好老嘅啫，
有個後生女想坐個關愛座位，佢係唔俾人坐，又踢開又拱開人哋，嗰個靚妹算係好品格㗎啦，俾佢又拱又成啊，咁都唔發爛渣，咁呢啲咪即係太過分咯，即係呢啲咪恃老賣老咯。關愛座，喂，有時人哋唔舒服都可以坐，或者肚痛或者唔舒服後生點解唔坐得啫？關愛座我哋可以首先有需要俾人哋，冇需要我哋當然可以坐，就唔好搞到個關愛座係我哋做鬥爭咁啊，去鬥坐嗰樣嘢。啊！人哋可以坐嘅，讓唔讓亦都係一回事。如果有教養嘅，讓係應該嘅。咁如果人哋真係好攰，後生如何啫？咁佢好攰，你咪讓俾佢坐咯。唔好搞到關愛座變咗咩？變咗鬥獸場啊！嗰兩個位，或者有啲人真係上到去，即係有時上到公共座位，不論年紀大或者後生都好，哇！大佬一開車門就搶去搶。其實我覺得坐地鐵坐火車有幾耐時間，使唔使咁搶法啫？係嘛？慣咗去鬥，慣咗去搶。啊！去到任何一個行業都係鬥到爛晒，內卷鬥到死，鬥到爛，鬥到大家都生存唔到，攬炒，即係何必啫？你揾多少少同揾少少都唔知大家有冇命去享嘅？點解唔舒服自在一啲啫？點解要內卷鬥得咁緊要咧？啱唔啱啊？我講某個地方啊，知就知，唔知就唔知啦嚇。OK，好啦。即係你喺任何一地方，其實應該都有自己嘅責任嘅。你邊度生活生存都好，OK。但我唔係講道理，亦都唔係講話我有幾偉大啊，或者我有幾仁義道德，唔係。即係但係人始終有少少社會責任或者個人責任嘅。我做任何事情都嚇。咁當然人係有情緒嘅，但係唔好成日都即係擺咗情緒擺喺第一位或者做藉口啊咁咯嚇。OK，繼續講，唔好意思講遠咗啦。講咗去東南啊，呢個家庭形象係啦，面子啊，各樣家庭情感勒索啊，咁樣好啦。對家庭藝人自然更加要面子咁啦。鼎爺嘅錄音裏邊咧，長子不斷以父親嘅責任頂你個肺，你40幾歲人，你都係人老豆啦，啱唔啱啊？父親嘅責任，我真係而家想肥媽上身啊，我都要即係睇嗰幾個字，我都要鏟鬼佢啊！真係。你自己都係人老豆，40幾歲人用父親嘅責任，你真係黐線嘅真係啊，係嘛？即係睇到都火都嚟埋啲咁嘅畜生。好啦，但唔好介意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啊。我平時唔係咁嘅，我亦都唔會立亂講嘅，真係你睇見真係好過分，未見過啲咁嘅畜生啊！即係唔可以用人去形容佢。因為第一次睇下 B 姐，唔好意思，我先講啱。起碼我亦都俾到我講咗你哋心裏説話，即係太不忿啊！見到呢啲咁嘅畜生。好啦，父親嘅責任等話語。施壓正是典型情感勒索嘅話語話術，其破壞力於受害者無法反抗。情感勒索呢啲啊，因為反抗就係等於否定咗親情。一旦順從呢個勒索者，便會得寸進尺，哇！全部中晒啊，直至到掏空受害者。唉，真係掏空啦，真係即係咁講，真係我覺得阿楊思琦咧早走早着數，即係唔係話乜嘢啊？即係佢都算係咁啦，8年陪阿豪仔8年，捱足8年，一齊俾人情感勒索，一齊同一屋檐啊！捱咗8年啊，仲係一個即係女仔咁啊，嗰陣都細個咁，其實算係咁啊，再係咁落，你邊個頂得順啫？所以真係唔好怪阿楊思琦，要為自己將來着想。如果佢哋真係結咗婚，有埋仔女，仲要喺呢個家庭裏面咁樣俾人情感勒索，嗰啲小朋友啊嘅成長都唔會健康啊！嗰啲豪仔嘅仔女，佢自己嘅仔女，即係無情漢啲仔女，亦都個心理各方面一定，你估佢睇唔到咩？一定經常睇到啲無情漢發脾氣鬧所有嘅人啊！所以佢呢啲原生家庭嗰啲仔女，其實心理咧一定有好多後遺症嘅陰影嘅，就係佢一個人造成所有全部佢身邊嘅人就可能負上一身嘅陰影啊！真係。嗱，呢啲專業人士講所有嘅嘢，我哋都睇到係好重啊，好重啊。好嘅，繼續啦。嗱，呢度又唔係我哋講嘅，呢位專業人士講嘅，佢就講到係慈善明王鄧永祥，即係新馬仔啦。個案同樣係觸目驚心。長嫂洪金梅家人債務情況複雜，早有先例。97年長哥病逝，遺囑定明長嫂經濟獨立，不會得到任何嘅遺產。經濟獨立不會得到任何遺產。若他提出任何嘅爭議，則付他1元作解決。即係我哋就睇到原因嘅有時候。長嫂仍與子女展開長達近10年嘅爭產呢個訴訟，透過媒體叫囂對罵，轟動全港，更成為經典嘅劇集《溏心風暴》創作嘅藍本。
啊！呢個咪其實佢哋係想講，其實佢同呢個無情漢阿長嫂同阿無情漢用嘅方法都係一樣。嗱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哋唔係想再講翻阿長嫂呢單嘢，不過即係佢係咁形容，我哋亦都知道有啲人格上係咁樣嘅，係呢類型嘅人大概都係咁樣嘅，係啦。好啦，這些例子共同點係咩咧？如果不出現呢個貪婪爭奪，如果不出現貪婪爭奪，藝人本可保持身前身後嘅高光，即係風光嗰類啊咁啦。一旦家人食相難看，即係爭奪啦，咪食相難看咯。不僅破壞家庭和睦，更直接影響藝人本身嘅後名啊。其實明明都人都死啦，人都死咗啦，明明其實都唔重要，最緊要你後人即係活得健康快樂啊，活得開心快樂啊。觀眾懷念其藝術成就，但同時也傳唱其靈堂前的鬧劇與報道中嘅不堪，咁都冇計嘅，有啲嘢避無可避嘅，真係有啲咁嘅家人。好啦，持家業者應防範家人嘅應得幻想啊，應得幻想即係我應該得嘅幻想啊，全部都係我嘅呢個無情漢啊，佢就覺得呢啲全部應該係我，最好係我啊。阿 B 姐上身啊，扮演佢哋嘅角色啊。好，大家記住點讚留言啊！好啦，當然呢啲鬧劇背後咧，在於咩啊？在於在世親人嘅心態，求財先於求義啊！錢第一。梅媽梅啟明挑戰遺囑，覺得一切應得。嗰個係我女喎，嗰個係我細妹喎。呢啲嘢唔係俾我，冇理由俾其他人啦，啱唔啱啊？即係應該係我嘅，最親係我啊！好啦，長嫂爭產，因為佢覺得應得，我係佢另一半啊！鼎爺仍然健在，持續為無業漢要求，持續被呢個無情漢要求，因為佢覺得應得，你係我老豆，我係你大仔，有咩梗係俾大仔噶啦，唔通俾個細噶？應該係咁諗啦。傳統華人家庭社會觀念當中，亦都係長子優先，或者係剝削女兒供養男丁嘅情況。新界而家丁屋都係男丁噶啊，好多傳統嘅家庭啊、家族啊，或者啲譬如正話我所講，但我唔係針對潮州人就真係男丁嘅，亦都係嘅，因為我知我好多好朋友都係潮州人，所以我知道係咁啦。OK，咁其實唔淨止潮州人嘅，傳統嘅家庭都係咁，你唔好話中國人，印度都係啦，啱唔啱啊？你日本都係噶，啊都係男系嘅社會噶，都係噶。即係傳統好多傳統觀念都係咁啊。好啦，觀念已被扭曲嘅家人咧，不認為自己在剝削，即係佢覺得啊，佢係我哥喎，佢係我仔喎，算啦，由佢啦，俾佢啦。即係有啲太過就到，有啲嘢都覺得樣嘢都冇所謂啊，即係變咗好應該，俾慣咗就已經係應該。佢又覺得應該俾，你自己都覺得應該俾，咁啊冇計，縱容嘅呢啲嘢真係。好啦。而是認為自己在主張，應得嘅份額係啦，即係覺得自己即係我攞多啲都係應該嘅。只可惜多少藝人做到電視機前千錘百煉，卻做不到家中的三分清醒。哇，做戲就好似好叻啦，哇，好強啊，好似鼎爺做嘢好強啊，但係去到屋企裏邊變咗一個弱者，一個慈父。真係冇辦法，做戲還做戲。我哋將個形象擺咗落佢度，覺得鼎爺就係咁嘅，佢係咁強。其實唔係，佢都係一個老豆，佢都係一個慈父。咁啊，呢啲我哋掛咗鈎嘅，將佢個形象嚇，佢自己亦都擺唔低喺外界嚇。一生為觀眾帶來視聽嘅娛樂，甚至啟蒙世人，但到頭來咧，佢在家人嘅貪婪嘅面前咧，連最後嘅體面咧都無法保存到。呢個現象唯有依靠藝人本身嘅清醒，以及訴諸公論社會嘅輿論壓力，方能抑制一二。嗱，我哋咪而家幫手抑制緊呢啲問題咯，係嘛？我哋大家你哋好似河馬事件，我哋一齊發聲，就係覺得喂唔合理喎，唔係咁個人唔係咁噶。啱啱社會唔係咁嘅，社會嘅責任唔係咁嘅，啱唔啱啊？家庭嘅責任都唔係咁，因為你唔好當人哋傻啊！你唔好覺得你說了算啦，啱唔啱啊？社會唔係你嘅，唔係你一個說了算嘅，即係而家有好多人就係誰大誰惡誰正確咯。但係我哋唔接受呢樣嘢啊！咩叫誰大誰惡誰正確？我哋唔 buy 又唔接受啊！真係。OK，嗱，今日社會男女平等喺香港嘅法律之下咧，若果冇遺囑。遺產將又按照無遺囑嘅遺產條例，又分配俾首先係配偶啦，又或者配偶優先，跟住子女
子女不論男女，如果香港嚟講啊，平均分配呢個剩餘嘅財產啊。咁啊，就連我哋國家有2021年咧都通過咗咩？中華人民共和國嘅法典明文規定繼承權男女平等，係嘛？國家其實而家中國男女平等就規例係咁，但係好多人為咧自己都仲係咧，都係男人又係咁，女人可能都有慣咗，係喎，父系社會喎。老豆大晒，老細話事，可能都我哋自己都改變唔到，法律保障咗，但係我哋自己都改變唔到。老豆嚟㗎嗰個。老豆應該，父母係應該孝順嘅，真係啊！好啦，不論財力豐厚嘅藝人，又或者企業家，還是小門小戶嘅普通升斗市民，對家人透明化後事安排，或者善用信託工具，將財富傳承制度化，其實負責任嘅之舉，呢個係負責任嘅行為啊，即係公平咯嚇。與其說不信任家人，倒不如是人性本來難以經得起考驗，有了制度協力，有制度幫手咁啊好啲啦，即係唔敢講咁過分咯，因為有啲嘢係犯法，但係呢個無證案，佢哋都要做咗好多犯法嘅嘢喎，咁啊佢會搏咩咧？我係你家人喎，我係你阿哥喎，我係你個仔喎，你啲孫喺我度喎，搏人哋唔會咁做咯，但係太過分，你逼到人哋埋牆啊，咁你預咗人哋梗係會求生嘅啦，梗係會反抗嘅啦，啱唔啱啊？養老金都冇晒，好啦，有了制度力更能更能傳親情又流傳呢個體面，令大家安樂，鼎爺仍然壯健，相信還有呢個時間做好安排，唔緊要，豪仔會幫到佢嘅，豪仔會幫到佢安學到好多。我哋呢個案例係咪？例如監護令永久授權，講唔講唔知道，係啊，即係其實呢個今次嘅爭產呢個案例當中咧，我哋真係嘅，我都早幾日講，我都話我哋每件事我哋真係學到嘢嘅，睇到嘢，即係咁都得噶。好啦，B 姐係一個誠實嘅代言人，係多謝你哋啊！我唔夠膽講，唔好俾咗高帽我唔係完美，我做唔到咁完美，只不過只能夠盡力去做，即係我就係我，都係嗰句，我就話我做唔到人哋咁叻咁蠱惑，我就唯有做翻我自己，係咁就係咁啦，冇即係每個人都有人中意與唔中意嘅，你中意我咪睇咯，你唔中意我咪睇第二個，氹得你開心、圓滑、高興嘅咯，就係咁啊！大家都有大家嘅知心友，可以話啱唔啱啊？可能有啲人覺得我長氣悶㗎，我講嘢唔得，唔係好似啲人講得咁動聽啊咁㗎，各花入各眼啦，好嘛？嗱，第一次入嚟留言嘅 B 姐，每次完咗最後我一定同大家講咩啊？拜拜啦，我愛你哋啊，我愛你，好嘛？係啦，咁仲有就係上品啊，上品按摩，我上次按完我隻手肩周炎真係好好多，咁啊啲朋友見到我話我面色精神都好咗，我呢個筋膜咧鬆咗好多。咁我已經成個2個禮拜冇去啦，呢2個禮拜太忙嘅直播要按啊，喂大佬都抵啊，100幾十百零蚊，而家按完舒服晒，唔使痛，你睇隻呢幾萬1000幾百拉嘛，啱唔啱啊 ？OK， 好啦，咁如果你有興趣去上品按摩，可以揾我約埋我都得，咁我會盡量早啲去，最好2點前冇咁多人，2點後3點後嘅陸續多人，咁啊無謂多人啦，好嘛？